哇！呢度其實都幾恐怖啊，真係。就喺個側邊嗰度喎，真係。呢度咧就要 keep 住咁樣上啦。跟住我頭先扎家姨問個導遊，呢度係咪最後啊？佢話唔係，呢度係仲有嘅，所以呢度未完嘅，呢度係。我哋而家咧就先去坐下呢個飛椅，咁啊喺上空就望下有少少一個湖景，咁啊坐到去對面再睇下咩料啦，我哋。Hello， 大家早晨好。咁啊，行程終於嚟到 Cradle Mountain 啦，亦都係我今次嚟 Tasmania 最 highlight 嘅一個地方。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行下山，上下山頂睇風景咁樣嘅。咁嚟到 Cradle Mountain 啦，大家有幾樣嘢要注意嘅。第一就當然要買去個 National Park 嗰個 pass 啦，但係佢嗰個通行證咧係有分 daily 同埋一個 holiday pass 嘅。我建議大家去買呢個 holiday pass， 因為 daily 嗰個咧其實係唔包 Cradle Mountain 入邊有個 shuttle bus 嘅。因為 Cradle Mountain National Park 啦，佢係成個國家公園咧係非常之保護嘅，所以咧佢係朝八晚六咧佢係有 shuttle bus 嘅，所以呢段時間咧你係唔可以揸車入個 National Park， 你只可以揸車泊喺個停車場，跟住然後咧就再坐 shuttle bus 入去國家公園範圍咁樣嘅。咁所以大家買 National Park 嗰個 pass 嗰陣時咧，淨係嗰個 holiday pass 咧係包埋個 shuttle bus 嘅 ，daily 嗰個係唔包嘅。咁如果大家好似我今次買咗係2個月嗰個 National Park 個 pass 咧，你泊好車就去嗰個 information centre 嗰度咧，俾個 pass 去睇咧，你就可以換到張 shuttle bus 嗰個飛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先要坐 shuttle bus 入去個 National Park 嗰度啦。Thank you。咁就啱啱落咗 shuttle bus 啦，咁就而家開始正式行啦。咁而家報時就係9點半左右。咁其實上呢個Summit咧，其實有好多路係可以上去嘅，即係唔一定係 fix 一條路嘅。咁我今次呢條路咧就打算係由呢個 Dove Lake Car Park 呢度開始啦，跟住就慢慢上去 Hanson Peak， 跟住就再行翻去Summit咁樣嘅，跟住由Summit落翻嚟咧就會係由 Marians Lookout， 跟住就再落翻嚟 Dove Lake 做終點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多路可以俾你選擇，即係視乎你個起點喺邊噶嘛。咁你個起點唔同咧，你當然個長度就有少唔同啦。咁而家咧就已經嚟到呢度Dove Lake啦，哇！真係好靚啊，真係超靚啊，真係呢度。嚟到呢個分叉位咧，咁就指住呢個 Hanson Peak 啦。咁我哋咧就係上去呢個 Hanson Peak 嗰度睇下啦。呢度望落去咧就係Dove Lake啦，亦都係一條最 popular 嘅路線。其實我喺琴日嗰陣時咧就已經係行咗呢條Dove Lake啦，因為想試下即係呢度行山嘅天氣啦，睇下會唔會係咪真係咁凍啦。因為上到嚟呢個山咧海拔底都係800幾900米咁，所以其實係有啲凍嘅，即係唔係涼咁簡單，係真係凍嘅。咁所以琴日咧就嚟一個 pre-walk 啦，咁啊同埋立埋個腳架咁就喺度周圍影下相咁樣嘅。咁呢個Dove Lake咧，呢條路咧都係比較平嘅，都係幾容易行嘅。咁我琴日就行咗個半鐘頭到，就 around 6.5公里咁上下嘅，係一個好 popular 嘅，即係好多老人家都會走嚟行嘅，因為真係非常之靚。
你可以睇下，成個 view 真係假嘅一樣啊！真係。嗱，呢度咧就係有呢咁嘅白色柱嘅，我哋跟住行咧咁就得㗎啦。咁上到嚟 Cradle Mountain 啦，即係初頭我都有啲驚驚地嘅，即係因為呢度係凍啦，跟住我就成日 check 個 weather forecast 啦，因為佢個 weather forecast 係話得幾度，但係濕度高，但係你係 feels like negative 唔知幾多度咁樣嘅，即係初頭都驚，諗住自己會唔會帶唔夠衫咁樣啦。咁但係我喺 Launceston 啦就撞到一啲人啦，就係由 Cradle Mountain 落嚟嘅，咁佢哋就話其實冇想象中咁凍，咁所以我覺得佢嗰個 weather forecast 個 Cradle Mountain 嗰個點咧，其實可能喺個山頂呢啲咁嘅海拔高嘅地方咧，先會咁凍嘅啫。就算我而家咧嘅衫都係一件 T 恤，跟住之前喺 Boxing Day 買嗰件行山嗰件長袖衫，跟住再加件風褸咁樣嘅啫。咁所以咧，我依家暫時都 OK， 唔算話好凍。跟住而家開始少少流汗咁樣咯，但係未至於話要熱到除衫咯。即係其實你可能停一停、唞一唞、吹下風嘅話咧，其實你可能你成個身已經係涼涼地咁樣，跟住又可以繼續行咁樣噶。好啦，嚟到呢度咧，非常之斜。咁呢度咧，你係要掹住個鐵鏈咁樣上嘅。你可以見到咧，係咁樣掹住條鐵鏈上嘅，而家係。所以咧，就等我上咗去先啦。哇！摸住條鐵鏈，個身即刻涼晒。哇！呢啲咁嘅石 almost 直上，即係你冇啲鐵鏈嘅話咧，你根本係上唔到嘅。哇！跟住後邊有兩位，一個公公，一個婆婆，都係咁樣踩上去，好嘢呢啲真係。好啦，上到嚟頂啦。咁我都係用咗大概4分鐘嘅時間呢條鏈嗰度，咁所以唔係好長，亦都唔算話太難嘅 ，OK 啦。而家上到嚟呢個 Hanson Peak 啦，哇！真係望晒呢度。超靚啊！咁 Hanson Peak 咧就係我今次行去 submit 呢個第一個 checkpoint， 而家報時就係10點40分 ，around 1個鐘頭10分鐘度啦，就上到嚟頂呢度啦。我諗個 submit 咧就應該喺somewhere呢度啦，所以咧我哋就要行去個頂嗰度。咁而家咧就要嚟到呢度咧就要翻一個山仔先啦。依家係應該咁樣沿住咁樣上，攀埋呢個山仔咧，跟住就平啦，應該係啩？我都唔知，希望個 map 準確啦。翻完另外一個山咧，而家就嚟到呢度小打大佬，就到底睇下點啦呢度。
上去。咁過完 Hanson Peak 咧，咁就繼續進發啦。我哋咁我睇翻個 map 咧，暫時依家啲路都會係比較平嘅。咁係到臨上山頂嗰陣時，係先會有一段路程係要咁樣慢慢躝上去嘅。咁所以暫時咧都係風景同風景咁樣啦。咁 Cradle Mountain 嘅天氣啦，佢嘅落雨年降雨量咧係高過澳洲 average 好多嘅。咁所以我哋嚟呢個 Cradle Mountain 咧，我哋其實唔可以根據即係澳洲正常天氣去睇呢個地方咁樣嘅。咁同埋啦，我琴日就撞翻喺 Launceston 玩 Tree Top 嗰陣時咧，就識咗一男一女。咁佢哋又係 Perth 嚟嘅，咁佢哋又係 Tasmania 咁樣環島啦，跟住就走去 New Zealand 再玩咁樣嘅。咁佢哋兩個咧就早我一日，就琴日就已經係上咗呢個 Cradle Mountain 呢個 summit 咁樣行咁樣嘅。咁佢就話俾我聽，佢哋琴日其實個天氣係有啲差，上到去個山頂係落雨咁樣嘅。而家係啦，依家咧就嚟到呢度咧，咁我哋咧就係跟住個 face track 呢度就去個 summit 嗰度嘅。Go let's go！咁沿住頭先呢個斜坡上嚟少少啦，咁就係可以見翻頭先我哋啱啱上個頂嘅 Hanson Peak， 仲有 More Dove Lake。我同你講，應該我成條片都係咁 Dove Lake 前 Dove Lake 後噶啦，因為我依家都唔知講咗幾多次 Dove Lake啦，因為真係好靚啊，真係。哎呀！咁今次我咁樣上submit咧，比起我限幾多時間咧，其實我真係想慢慢 take my time， 就慢慢上。一嚟我唔趕啦，二嚟啦，同埋好多人都話呢條 track 咧係有啲難度嘅，咁所以都係慢慢嚟，慢慢上。咁 as long as 我自己 catch 到最後一個 shuttle bus 翻去咁就得啦。因為咧最後一班 shuttle bus 咧離開 Dove Lake 係6點鐘，如果你冇嘅話咧，你就要行翻10公里出去嗰個 visitor centre 嗰度，咁所以係好遠嘅。Hello. Hello. Where you guys starting from? Where do you come from? Yeah. Start at Ronnie Creek. Oh wow. So it's already quite a bit distance. Yes. Yes. Where do you start from? I start from the Dove Lake car park, then I went up to the Hanson Peak, and then all the way here. Oh, so the Hanson Peak's one we're about to go to, isn't it? Yeah. So it's just. Hanson Peak, is it quite hard? It's only this bit is a little bit harder to climb up. There was quite a bit I need to like sit down and like just slide down the stone. So when you make your way out, it's probably a little bit harder. Like the step is quite big. Yeah. But I think after this bit, the way to Hanson Peak is pretty easy. Oh, good. Yeah, it's not that hard. Well, you enjoy it. It's Yeah. an amazing view where It you're is. going. Yeah. It is. It is It gets very better. good. It gets better. Yeah. All right. All right. Good luck. See you. 有陣時好中意咧，咁樣對頭咧，就好中意咁樣捉下人哋，拗下水吹咁樣嘅，好開心嘅，真係，即係咁樣同佢講傾下。咁佢哋頭先咧就喺 Ronnie Creek 嗰度開始，咁其實就係 shuttle bus 第2個站就已經開始行啦，佢哋。咁我哋 Dove Lake 咧就係 shuttle bus 嘅第4個站，所以其實佢哋已經都行咗好長嘅一段距離㗎啦，已經。佢哋仲要想去埋我頭先嗰個 Hanson Peak 嗰度，所以咧 ，good luck to them，good luck to me。行完一輪石仔咧，突然間我好中意呢啲路，呢啲平路係超好行。雖然我而家係上車，但係好舒服好多，行呢啲路。終於而家咧就嚟到山腳底啦。咁你見到前面少少啦，間屋仔咧嗰個就係叫 Kitchen Hut。咁通常咧啲人就由第2條路上嚟嘅話咧，都會經過個 Kitchen Hut 嘅。但係我就係經呢個 Hanson Peak 啦，所以就係喺呢邊咁樣過嚟嘅。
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見到呢個牌啦 ，Cradle Mountain Summit 2.5 hours return 係 from this point 2.5 hours， 所以係一個幾長嘅距離嘅，同埋你見到而家亦都其實係好多人係打算登頂，所以我唔係自己一個登頂。呢啲咧，佢哋就開始登頂佢哋。咁或許咧，我就可以跟住佢哋尾，我一喺度唞下先，我就跟隊尾掹車邊，就一齊上去啦。我哋好啦，而家終極 boss 就喺呢度咁樣上去啦。咁我頭先啦就 pack 晒所有嘢啦 ，make sure 我自己袋啊，全部嘢咧都係擺晒落個背囊度。咁我而家咧就淨係手腕箍住個 GoPro， 咁樣咧就上去啦。而家真係真正打大佬啦！而家佢哋前面咧係成隊 tour 噶啦，咁頭先佢哋個 tour guide 咧就幫佢哋收晒佢哋嗰啲行山拐杖，咁所以咧喺呢個位咧其實真係要開始慢慢爬上去噶啦。好啦，打大佬啦！而家呢度真係要小心啲，因為佢前面呢條路咧就真係好窄，同埋係好近個邊嗰度。見到呢度慢慢，我哋等班人落咗先。而家佢哋係慢慢咁樣垂落去嘅，真係攀石啊！呢啲已經唔係行山啦，已經。好啦，到我哋上啦。Yeah, but you're right. No. Yeah. 而家上到嚟呢度，中間唞一唞先。哇！呢度其實都幾恐怖啊，真係。就喺個側邊嗰度啫喎，真係。呢度咧就要 keep 住咁樣上啦。跟住我頭先扎家姨問個導遊，呢度係咪最後啦？佢話唔係，呢度係仲有嘅，所以呢度未完嘅，呢度係。呢啲唔急啊，呢啲唔急啊！哇，好高啊喂，好高啊喂！呢度咧落去上去，就應該喺度個頂啦嗰度。嗱，而家應該係見到個頂啦，嗰度就應該係個頂啦，所以我哋依家咧就由呢度咁樣行咧，跟住兜翻過去，咁就到啦。
哇！呢度係救命地欄啊！而家都仲未到頂，差唔多，但係唔係講笑，真係好撚恐怖呢度真係。哇！真係完全係石，跟住冇繩冇繩，真係喺個邊嗰度爬咗我哋。好啦，我哋克服呢個恐怖嘅難關，差唔多到頂㗎啦。應該爬埋呢度咧，或者可能行少少，跟住就到啦。終於到啦，呢個就係呢度啦。終於到啦！哇！呢個 full view 啊，呢個係。哇！跟住呢度又係成個 full view， 好靚啊！真係，哇！救命！行咗成朝就係為咗呢個景，哇！真係好靚。仲要 Cradle Mountain 呢度係成日落雨，你有呢個咁嘅機會係能夠冇雲、唔落雨、晴天嘅機會咧，就真係好少、好少、好少。而且就係我今日上山呢個日子，真係好靚啊！真係。今日嘅餐單就係提子，同埋我有多2抽紅蘿蔔嘅。咁咧，呢個就係要開始我嘅 lunch。咁啊，而家報下時先。頭先我喺個底啊山腳嗰度咧，就係 around 12點半左右。咁依家就係大概1點10，即係我花咗個半鐘頭上嚟。淨係上嚟呢個位，攀石呢個位，有啲位咧真係好 tricky 啦，同埋有啲位咧，你係要用個身去幫助你，即係我哋上完第一個山，跟住落咗去再上之後咧，啲石就開始比較大嚿，所以咧變咗咧啲觸實位咧就開始比較少，所以你係要靠你個身咧係咁樣揈上嚟嘅。頭先上嚟沿途有好多位啊，其實都係得一條路，所以我哋係等人上咗或者等人落咗，跟住之後先可以再行嘅。即係你嚟到呢度真係唔可以急。我真係第一次行山係行到咁樣咯，係攀石上咯，真係未試過，真係。即係你話上次我去 Calgary 行嗰個 Nature's Window 嗰度，都係少少，都係近河嗰個位啫。但係呢個係完全係成個半鐘頭，你係咁樣要爬上去，所以真係，呢個真係極品啦！呢個，好啦，喺度上嚟咧睇一陣，呢度個全景係非常之靚，但係呢個 track 真係好難行，好難行。咁咧，而家咧就幾點啊？而家兩點半啦。咁我都上咗嚟，差唔多頭都成半個鐘啦。咁所以咧要慢慢 make my way back 啦，因為落到去我都預翻要起碼2個零鐘頭。咁所以落到去咧都差唔多要4、5點噶啦。咁所以就要趕翻最後一架巴士出翻去先啦。咁就落到去，再同大家講啦，我哋。終於落返嚟啦！真係由地獄重返人間啊！呢度而家報下時先，而家3點半，所以我係用咗1個鐘頭落嚟嘅。咁啊，真係好難想像。我頭先其實就喺由呢個頂嗰度行返落嚟，應該係話我做咗一個 return trip， 我係行咗上去再行返落嚟。其實落嚟呢嗰度係真係都幾恐怖下嘅，因為你係 control 唔到你個速度啦，
所以你係一定要慢慢坐低你個人，慢慢咁樣上落去嘅，係一個幾恐怖嘅經歷。所以呢個 track 呢，我就覺得我只會做一次嘅啫，所以下次呢，就應該唔好搞我啦。咁而家呢，我就沿翻唔同嘅路就行翻落山啦。咁我哋就會係經呢個 Marmion 碌鳩，跟住呢就會行翻落去 Dove Lake， 但係另外一邊嘅 Dove Lake嗰度呢，就行翻去 car park 呢，就可以搭翻 shuttle bus 翻去啦。咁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呢，就其實叫 Overland Track。咁呢條 Overland Track 就有咩特別呢？呢條路係長70-80公里嘅，所以呢啲人挑戰呢條路呢，通常都係紮營，就分5日至到7日係行晒呢條 Overland Track 嘅。所以係又係一條比較出名，又係你而頭先嗰個submit嗰個係唔夠極限嘅話呢，其實你可以挑戰下呢個 Overland Track 嗰個呢，我就唔好搞我啦。嗰個嚟到呢度呢，就係 Marmion 碌鳩啦。咁應該就係睇翻晒呢個係應該係 Dove Lake， 我覺得係呢度其實又係望翻 Dove Lake， 但係呢就同我哋頭先喺 Hanson Peak 嗰度咁樣望呢，又唔同講法。我尤其是呢，就係最中意呢個位，呢個咁樣嘅彎彎位呢，真係好靚。呢度一個小島就係呢個彎都 OK， 呢個都靚，成個湖真係。咁行到嚟呢度呢，你就會見到一個指示牌呢，就係寫住 Dove Lake Car Park Alternate Route 咁樣嘅。咁呢，呢個就係一個 shortcut。哎呦，真係仆街。咁係啦，咁所以呢，呢度就係一個 shortcut 去 Dove Lake Car Park 嘅。喂，呢度都好斜下喎，呢度完全鐵鏈落啊！呢度係。咁啊，行咗大概20至25分鐘啦，就終於落到嚟 Dove Lake 呢度啦。咁呢度見翻個指示牌呢，就係上翻去 Marmion Lookout 嗰度嘅。咁呢度呢，就其實係 Dove Lake 個圈嗰條 track 嚟嘅。咁所以呢，我哋就其實係 Dove Lake 嘅另外一邊。咁我哋朝頭早 start 嗰陣時啦，就其實喺對面咁樣行嘅。跟住就行咗上去，跟住就再山頂，跟住再兜翻落嚟。咁其實咁樣睇呢，我今日係真係行咗好多，係真係破晒我記錄啦！即係應該係最長啦、最耐啦、最難啦，都係今日㗎啦應該。見到呢個 boat shed 啦，咁就代表 Dove Lake 呢條路呢，就係完結啦，正式完成啦，真係正式完成啦！依家係點啊？4點50分，即係我行咗幾多啊？10、11、12、1、2、3、4、7個半鐘啦，真係未試過行咁耐，我依家好攰。咁 Dove Lake 呢，另外一個靚嘅影相位呢，就係呢度啦。啱啱見到有個人揸住個相機呢，就係坐喺嗰度，咁就係影翻去山頂嗰度呢，咁就係好靚嘅，非常之靚嘅。咁我仲有會係呢，我係坐咗喺呢嚿石嗰度呢，咁就 set 個腳架就喺個岸邊嗰度呢，咁就影過去嘅咁樣嘅。咁呢幾幅相呢，我相信我亦都會擺上去 Instagram 嘅。咁如果想睇翻即係呢個位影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嘅話呢，就觀眾朋友可以睇翻我 Instagram 嗰度啲相啦。咁就係 exactly 嗰個角度 ，exactly 係嗰個位，咁係影翻過去呢，係非常之靚嘅。咁沿路去翻 car park 嗰個位啦，你就會係見到有一個呢個咁嘅架嘅。咁其實呢個架呢，其實已經係幫你 set 好晒角度噶啦。你只要擺部手機喺呢個位打橫，跟住呢貼實呢個邊邊呢，你一撳個掣呢就好靚噶啦。琴日都試玩咗呢個架，咁我會或者擺幅相喺度，係完全手機直出，完全冇 Photoshop 過嘅，係真係一插就係咁靚。即係如果大家唔係好熟悉點樣揸呢個相機角度嘅話呢，其實嗰個呢係非常之方便嘅。咁而家呢，就見翻個 Visitor Centre 啦，我哋哇！我一隻腳係唔係我自己咁樣啊？即係其實啦，我而家先同大家講啦，就其實我喺山頂落嚟嗰陣時呢，我隻腳呢係有少少抽筋嘅，係
呢兩個位內側，啱啱菠蘿蓋內側呢兩個位，直情啲肌肉係抽搐啊，係痛到係我某一個 moment 咧，係真係要停低坐喺啲石嗰度，跟住撳下按摩下嘅。如果唔係咧，就真係好痛啦。咁所以我而家咧都係準備坐呢個 shuttle bus 翻去卡帕，跟住然後就揸車翻去 accommodation 啦。咁所以咧，而家條隊都上到嘅一架車。咁我而家咧就係要坐喺度啦。我真係好攰，亦都今晚、聽日我亦都唔會做任何嘢啦。真係我想休息隻腳啦。咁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拜拜。咁我哋就應該嚟到呢度叫 Russell Falls 啦，就係呢個位啦。哇！呢個真係好靚，好高。係去到上面開始流，跟住就一路流到嚟呢度都係。